Hello 姐姐， Hello，你好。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我叫 Lulu。 ？Lulu，Lulu，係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31歲。？31歲。係啊。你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婚。結咗婚，咁你有冇小朋友啦？有一個仔。一個仔。係。你個仔幾多歲啊14歲。14歲。係。哦，你喺香港工作做咗幾耐啊？差唔多2年。2年啦，係咪啊係啊？OK，咁你係照顧咩人啊？喺香港照顧婆婆。照顧婆婆。係。第一個僱主係照顧婆婆，係咪啊？除咗婆婆之外，仲有咩人啊？屋企仲有咩人啊？有。婆婆仲有呢？幫佢沖涼，幫佢換片。之前個婆婆唔健康嘅，係啊。你同佢一間房瞓覺嘅，係啊。跟住你幫佢沖涼啦、係啊換片啦、換片餵佢食嘢，食嘢。係咪啊食藥。推輪椅呢？有啊。推輪椅你識推嘅，食。咁要唔要同婆婆去醫院覆診嗰啲㗎？有啊。睇醫生嗰啲。睇醫生係啊。有去睇醫生嘅有係咪？咁婆婆除咗婆婆之外，仲有咩人一齊喺度住㗎？係啊。得有幾個人啊？個屋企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冇大人啊？太太當先生。仲有太太同先生係啊同婆婆係咪？跟住婆婆就你做咗18個月，係啊。跟住婆婆就走咗，係啊。咁所以佢哋就唔需要姐姐啦。係啊，跟住你就完約咧就轉咗去而家呢個僱主屋企，係咪啊？呢個僱主屋企住喺邊啊？大圍啊？係啊，大圍。車公廟。超近位。係嘛？OK，咁屋企有幾多個人㗎？呢個屋企4個人。 4個人，有咩人喺度啊？婆婆。婆婆。仲有咧？大哥哥細佬。哥哥同細佬。係。婆婆同2個孫。係啊。係咪啊？幾多歲啊？佢2個孫，一個幾多歲，一個幾多歲啊？大哥哥31歲。 31歲。係。另外仲有一個咧？細佬。細嗰個。 14歲。 14歲係咪啊？OK，咁你都係同婆婆一間房嘅。係。呢個婆婆係咪都係呢個婆婆健康嘅？健康。健康嘅，OK。咁買餸煮飯。係啊。清潔。清潔我嘅破檔關檔。你識煮㗎係咪啊？我識啊。你識煮餸㗎啦。識。識煲湯。識。 OK，咁你而家想唔做？點解啊？點解唔想做啊？你做咗幾多個月啊？3個月。3個月係啊。係咪啊？係。點解唔做啊？婆婆打你啊？係啊。婆婆成日都打你，係咪啊？佢一唔開心就打你。佢打你邊度啊？佢打你邊度啊？打你塊面？打你呢度？係啊。點樣打你啊？同埋隻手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婆婆健康嘅，但係健康。OK，所以你諗住咧就揾個第2個僱主就唔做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咁我想問下咧，你有冇照顧小朋友啊？之前係啊，我之前我小朋友3個小朋友喺耶加達喺印尼照顧小朋友係咪？係啊。 OK，咁你而家可以照顧小朋友嘅，可以，係。或者照顧婆婆都可以，冇問題。但係就驚婆婆打你啫，係咪？OK，好啊，咁你揾到僱主就唔做啦，係咪？ OK。 OK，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